今日講啲乜嘢嘢咧？就係講下呢部徠卡嘅 EV1啊。咁其實咧之前都好多人講咗噶啦，同埋咧都出咗一段時間啦。咁我而家咧先嚟講啦，因為咧之前咧我都聽過好多 YouTuber 啊、KOL 咧，同埋啲徠卡粉絲咧都喺度屌部 EV1啊，哇係咁喺度鬧啊！點解會鬧咧？又係咧，因為咧佢冇咗個黃斑對焦喎，冇咗嗰個連動測距嗰個功能啊。咁究竟呢一部係咪徠卡咧？咁樣咁啊都問咗一大紮問題啦，同埋鬧咗一段時間噶啦。過咗一段時間咧，咁啊大家咧都沉澱下先啦。咁我先嚟講啦。咁部 EV1咧而家咧就係用翻呢個電子內置嘅viewfinder 啊，即係嗰個對焦屏啊，就係對焦顯示啊。咁啊以前咧就係用黃斑對焦啦，因為過咗100年咧都係用緊黃斑對焦啦 ，M 機啊講緊。咁一改變嘅時候咧，屌唔知係咪啲人咧就接受唔到啦，定係即係啲舊思維啊，定點樣啦？一有啲進步啊，以前唔見得塊下邊嗰塊拼咧，又話哇唔得啊咁樣啦，啊總係有人鬧嘅，唔知點解。好啦，咁我言歸正傳啦，講下呢部嘢先。其實咧都係我自己用嘅感受啦。點解我中意用部 EV1 啦多過以前啲黃斑機啊？好啦嗱，咁有啲人就話咧，屌用咗咁多年啦，對焦啊估都估到啦，憑感覺噶嘛咁樣。咁啊而家轉嗰個電子 viewfinder 做乜嘢咧？咁樣。咁啊嗱，講真啦，用咗咁多年咧，大家都好似靠估咁樣啊，即係你都識講啦，估都估到啦，咁你即係靠估啦，係咪先？咁咧嗱，以前咁多年嚟咧，一係就菲林，一係咧就2400萬像素，咁一去到 M11咧就已經係6000萬像素啦。啊 M10R 都4000萬像素啦，係咪先？當你對焦嘅時候咧，嗱對得到同埋對得準係兩回事嚟㗎嚇。咁啊估撚咗焦幾廿年啦，咁啊啲人都係靠估嘅時候咧，啊一放大張相咧6000萬像素嘅時候咧，真係唔準㗎喎對焦，因為咧你以前咧菲林年代啦，你放幾大啫係咪先？你唔準嘅唔覺啦。咁2400萬像素咁已經好多㗎啦。咁其實咧我見啲人都係唔準㗎，一去到6000萬像素咧爭少少啊。你都見到張相係對唔到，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我覺得非常之唔好啦。你買支鏡翻嚟，屌10張有8張你都對唔到嘅，靠估，可能我估嘅能力係低啲啦，可能其他啲人係高啲啦。啊話用超焦距尺啊，玩嗰啲咩街拍啊，唔使對焦就係最快嘅對焦啊咁樣嘅。但係咧一開出嚟睇咧，嗱講真，你5.6光圈81啊咁樣咧，2835啦，梗係冇問題啦。一去到大光圈嘅時候咧，你對得準就準㗎啦，對唔準就對唔準㗎啦，係咪先？呢樣嘢冇得好拗㗎。咁我買支鏡翻嚟，有1.4光圈嘅時候，我都想用1.4光圈去影相啊！我唔係下下都去到5.6啊、81啦，咁使鬼買支大光圈咩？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對唔準咧，就呢個問題咧，咁啊 EV1咧就幫我解決咗啦，真係。因為咧，我睇翻佢嗰個picking 啦，即係嗰個峰值對焦啦，一顯示到咧，我就可以撳掣啦。就算咧，我用翻大光圈啦，例如1.35、1.4啊，50、0.95啊，長焦距鏡咧，我都可以咧對得到呢一樣嘢啦。好啦，咁啊。第一樣嘢就係對得準同埋對唔準啦，就喺6000萬像素年代啊。第二樣嘢咧就係咧，有冇發覺咧喺徠卡啲相片嘅時候咧，啊好多時咧嗰個影像啦，嗰個主體咧都會喺中間嘅，即係唔係話全部啊。咁我發覺呢一樣嘢咧就係咧，因為咧個黃斑淨係中間嘅啫。咁咧你去對焦嘅時候咧。你用大光圈鏡啦，例如 Lockless 啊、0.95啊、1嗰啲咧，你個主體咧移咗去左右少少咧，其實嗰個焦距咧就已經唔啱噶啦。咁點樣去即係點樣去改善啊、彌補呢一樣嘢咧？我話俾你聽係冇嘅，因為咧你用黃斑嘅時候咧。你只係喺中間嗰一點咧對準咗啦，你0.95咁大光圈咁淺景深啦，你偏移咗少少咧，其實咧已經好察覺到噶啦。尤其是喺6000萬像素嘅時候，你用黃斑咧爭少少就係爭少少噶啦，對唔到就係對唔到噶啦。啊，咁呢一樣嘢咧就冇得好拗嘅，我覺得係咁。而家有部 EV1 嘅時候咧，你個主體咧都可以放翻喺唔同嘅位置啦，去睇翻個 picking 咧都可以
對到焦啦。咁啊，好似呢一張相咁樣啦，咁啊就兩個女仔就一路行啦。嗱，呢支係0.95嚟嘅。咁啊，當然唔係開到最大光圈啦，睇張相都唔似最大光圈啦。咁但係咧，我都對到啦，係咪先？好啦，咁啊嗱，呢一張咧就係開到最大光圈影噶啦。兩個咧就一路行緊過嚟啦，咁啊即刻可以影到啦。咁當然啦，嗱你睇下啦，其實咧都係對準晒噶啦。咁啊0.95啊 soft 啲啦，支鏡就 OK。咁啊，例如呢一張咁樣啦，都可以即時可以對到啦。嗱，咁呢一張相咧就係一部 EV1+G92嘅戒頭9去影嘅。咁頭先我都講啦，個主體啦，而家都可以擺翻喺側邊啦，去影翻張相啦。同埋呢幾張相咧，都係用翻一支大頭9咧去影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對得準嗰個成功率啦，都係非常之高啊，同埋咧都非常之清晰啊。咁呢張相我都好中意啊，有唔同嘅人啦，做緊同一個動作啦，但係佢哋亦都係做緊唔同嘅嘢嘅喎。你睇下，一個揸手機，一個揸電腦，都係咧嗱，揸電腦嗰個咧就啱啱入咗去啊。咁呢一張相咧就係二光圈影嘅，咁咧就會見到咧呢度就會 soft 啲啦。咁啊，因為咧都係係唔係喺個景深範圍裏邊噶啦。咁呢一張咧就我對住呢個男士咧就非常之準啦，真係咧每一樣嘢咧都睇到啦。同埋咧有翻個散景去睇翻啊！咁其實咧以前咧，如果我用黃斑咧咁咪淨係對到呢埲牆係咯，咁點搞咧？咁啊睇唔到側離左右喎，又係憑感覺啊！咁啊憑感覺嗰個機會率啊，我真係冇咁高喎。咁所以咧 EV1咧都可以俾到我咧呢一樣嘢啦，非常之開心啊！用部 EV1嘅時候。咁啊，好快速咁樣去影啦，同埋去對焦啦，對到話張報紙都可以睇到咧。佢睇緊一張乜嘢報紙啊？咁啊，呢啲相咧都係咧用翻部 EV1啦，0.95同埋一支長焦距去影啦。咁所以咧，當嗰個像素啦，去進步到去6000萬像素嘅時候啦，你話係咪仲可以用緊呢一個靠估嘅方法啦去影相咧？咁我就我自己唔係太認同啦，因為我自己都係追求翻一啲真係要對得好準嘅感覺啦嚇。可能有啲人中意，哇屌唔係啊，張相唔係 sharp 先有感覺，唔係 sharp 先靚噶嘛，最緊要有感覺咁樣樣。咁我諗就係唔通張相都要有感覺咩？係咪先？咁啊每一個人追求唔同噶嘛。同埋咧有一樣嘢咧非常之重要啊，我覺得咧。Leica 咧係聽到我哋呢一班咧用咗咁多年嘅fans 嘅心聲啊，因為 Leica 都已經100週年啦，今年都咁用得耐嘅人咧都已經上晒年紀啦。咁我自己咧隻眼咧都開始退化啦，同埋咧有老花啦。你淨係睇中間嗰個黃斑，我真係越睇越細啊！嗰個黃斑唔知點解，年青嗰陣時咧，我覺得個黃斑好大個嘅，而家真係好鬼細個。睇唔到啊！而家係直情係咁，所以咧用 EV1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可以咧發揮到咧嗰支鏡頭啊，嗰個發揮到嗰支鏡頭咧嗰個極點出嚟啊！哇！淨係睇個黃斑，講真啦，我哋呢班人已經一把年紀啦。你叫我咁集中去睇翻嗰個咁細嘅黃斑點咧，係好難對焦嘅。咁呢一樣嘢咧，真係咧 Leica 咧聽到我哋呢一班上咗年紀嘅人嘅心聲啦，而去做翻一部 EV1出嚟啦。咁我唔覺得佢咧就係俾全部嘅 Leica 粉絲啦去讚美佢嘅呢一部機，但係咧。一班上咗年紀嘅人咧，就非常之讚美呢部相機嘅。就連咧而家咧，我哋啲大光圈嘅鏡啦，同埋一啲長焦距嘅鏡啦，其實我哋銷售咧都會好咗嘅，因為咧真係有部 EV1咧去幫助我哋。咁啊，有啲撚樣咧就話咧，喂，屌咁同部Sony 啊、Nikon 啊、富士啊有咩分別啫？屌啦，買部富士、買部 Sony 啊、買部 Nikon 得啦咁樣樣，仲要平咁多喎咁樣樣。嗱，我同你講翻，Leica就係 Leica，就冇得好比較嘅呢一樣嘢就。咁啊，我哋都用咗咁多年啦，咁有翻個紅標，有翻個樣。你話呢一個就係一個品牌效應，咁我事實係承認嘅喎，呢一個真係一個品牌效應嚟嘅喎。喂，夠話LV 啊、Hermes 啊嗰啲袋啦，都係袋嚟㗎。咁你喺而家家私攞個袋都係袋㗎，都袋到嘢㗎。咁你唔攞嗰個袋去，同一樣嘢，同一個功能，但係個品牌效應就係有喺度。
同埋冇品牌效應就係冇啦。呢一樣嘢就冇得好拗嘅。我話講得即係我講真呢句，你接受唔到呢個事實都冇辦法，係咪先？咁啊，以前咧其實咧。唔係咁之前咧，其實咧我都會用好多嘅 Nikon 啊、Sony 啦，去配翻徠卡鏡咧，去做我嘅嘢啦。咁其實咧鏡頭咧就真係好靚嘅，咁但係奈何黃斑我真係對唔到，咁所以咧我就用好多呢一類型嘅機啦去做啦。咁而家咧出咗部 EV1 嘅時候咧，咁我咧都自己咧都會用翻多啲啦，去做翻呢個攝影嘅工作啊咁樣啦，同埋影翻多啲相啦。咁我咧希望咧第二時咧Leica 咧都可以咧喺裏邊咧可以 set 到一啲好似 Nikon ZF 嗰啲眼球對住啊放大咧追翻隻眼啊嗰啲啦，越嚟越進步咧，咁咧影張相嘅成功率咧就會越嚟越高啦。呢一樣嘢咧係方便咗，亦真係愛上影相嘅人，唔係真係愛上一個機器嘅操作嘅人啦，咁樣啦。好啦嗱，咁啊呢次分享咧都係自己用嘅感受啦，去分享翻俾大家聽啦。咁啊希望咧大家咧都有翻一個共鳴啦嚇，咁啊或者俾人鬧都唔奇啊，我都唔知啊。好啦，咁啊大家就好啦，今日咧就分享到呢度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啦，拜拜。